Hello，咁多位你哋好。今日介紹呢係一款運動嘅藍牙智能手環。咁講咗個特點先，佢嘅特點呢就係防到啲汗水啊、雨水都防到嘅，就唔會怕整濕部機、整壞部機。咁我哋而家着咗部機啦，着咗隻手環，咁可以 show 到個時間啦，仲有可以 show 到行咗幾多步，個距離啦，行咗幾多 km 啦，消耗咗幾多卡路里。當有電話又或者有信息嚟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個 notice 嘅。咁我哋又可以望下個盒啊。個盒咧就有一紮 QR code，就係蘋果手機啦，又或者係 Android 嘅手機咧，都可以 scan 翻個 QR code 下載翻個 app 嘅，因為係跟住 app 玩嘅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啦，我哋已經 connect 咗啦。咁眼前所見啦，佢有個步數162步，咁就消耗咗5個卡路里。然之後咧就係行咗0.09公里，咁大家上面見咗6000嘅，6000咩數呢？就係你每日 set 個 target， 可能跑幾多步、跑幾多距離就可以 set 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做個總結，就係每一個星期、每一個月啦、每一年啦，你跑咗幾多步，消耗咗幾多卡路里，去監察自己個運動嗰個走勢咯。跟住呢，下面有個運動嘅咩嚟呢？就係譬如你做 sit up 嘅。你帶住隻手環去做 sit up， 佢可以幫你 count 埋個次數。你到 target 嘅，佢就話俾你聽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即時示範下，即係我哋當我哋行緊路咁樣啦，揈下揈下行緊路啦。OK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睇翻嗰個 app。嗱，而家162步啊嘛，我哋撳一撳同步呢，係啦，而家撈緊啊，個火喺度斬下斬下。係啦，就會變咗多咗步數啦，咁就可以做運動嘅時候，又可以用翻個 app 監察翻嗰個每日自己做咗幾多運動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